而家用5折就可以喺珠海主城區買到一手樓，你敢唔敢相信？就係我哋後面嘅呢4棟樓啊！而家只需要5折就可以買低佢啦，單價係去到13,500一平方嘅，你冇聽錯，就係13,500蚊一平方就可以買得啦，而且名額係有限嘅。咁想了解更多呢，跟住我去睇下示範單位先。咁買呢個樓盤有咩好處呢？咁我就同你講下佢個交樓標準啦。嗱，首先你去睇到呢邊嘅鞋櫃就係交標嚟嘅啊。同其他開發商比呢，呢邊係多咗一個櫃出嚟嘅，呢邊又係成本嚟嘅。咁再睇翻呢邊採用咗推拉門啦，可以睇到呢個係洗碗櫃啊。咁開發商呢邊都抌咗重本落去嘅。咁係有廚房3件套嘅，不過而家係未裝呢個爐頭啫。仲有電子鎖啦，仲有呢個門佢個交標個質素係好高嘅。咁我再同你講下其他仲有咩？咁就係仲有呢個中央空調可以睇下外邊個景觀啦。呢個視野就係我哋珠海主城區睇出去個視野，係咪好靚仔啊 ？OK， 再過嚟睇下每間房啦。我哋個牆係白色嘅297，咁可以睇翻我哋呢邊仲有浴霸機電啦。然之後係公室分離嘅，咁每間房咧都係送埋格力個空調嘅，睇到未？係每間房都有，亦即係話我哋呢個單位你而家所睇到嘅所有嘢，全部都係交標嚟嘅。記住，我而家個價位如果有機會抽中1等獎，單價係13,500。